佢講，我未錄低，我想做。係啊，我想跟住做。我唔影你個樣先得。哦。不過唔係嘅，其實你咪當出邊正常嚟講千幾蚊次，你係700蚊次，但係得50分鐘啫喎。50分，都係差唔多。唔係咯，你當真係揼骨咩？唔係佢有冇俾你做運動先啦？係咯。冇嘅教動。哦。因為佢做到呢個佢針灸拔。咁50分鐘好多，因為其餘啲係包埋你喺裏面做埋。冇，佢全係喺張床度做按啊，按針灸同埋衝擊波咯，係咪衝擊波？不過我唔知叫咩。有衝擊波舒緩嗰個係。歐洲生都係。有啲電嘅。哦佢走開過如果電嗰個，佢走有你係啊針灸加電啦，應該一齊嘅可以。又唔係喎，佢先係做針灸，針灸完就拔個。全部都係一拍拍。係啊，拔完罐就係做嗰個電流嗰個咯。嗰個屋企都有。一去就先按咗先。電嗰個係咪即係脈衝嗰啲？我唔知電完。嚟幫翻，係睇波，前面睇波。C。踩停咯！哇，咁危險！哇，咁危險係咯，算呢個。我都驚啊！三馬。做咩要咁鬼細嘅？好把根。好嘢，有位。老六。幾破啊！簡單啲啦，其實踢翻俾大坤都得啦。都係專心防守，都係。OK，叻高。幾個人喺度踩手。而家嚟講都唔識嘅。直踢。踢走咗。係，有嘢喺前面。榮走。喂，就呢條中間。喂。OK。小道後邊。睇翻。救人。OK。睇唔到啊！啦，收咗。係啊，哥。係啊，好嘈啊！幾好啊，其實波係。哇，自己人好多。最慘前面養一養啊！哎呀，好波！哎呀！好波位。靚啊！哎呀，你
我唔想跑翻。頭先得唔得啊？有冇腳軟啊？應該冇嘢啊，你。咩腳軟啊？都有。臨尾腳。你傷咗咩？你係？唔係我肚屙嘛嘛。屙到個血。屙水係咁。都幾慘我都話真係屙到腳。屙幾次啊咁啊？屙咗4次咯。食錯嘢啊？草莓大福，食草莓大福。係咪有地方食嘅？你一間係。有車哦。譚公道。喺邊度？譚公道真係比較低。土瓜灣。停咗。難交。係呢個位。變咗，你我做好多呢啲啊！繼續，係啊，係佢，同埋佢形象幫佢仲，今日有啲冇咁平喎，見到好多年都揾住。我唔係好平，以前話冇撚發現幾係未結婚呢啲啊？哇！左腳呢一撩去埋，轉埋身。都係遠啲。哇！踢到啊，再踢嗰位。呢下有好過分嗰啲啊，佢成日都係咁。多啲。我又唔係真嚟呢個明彩喎，呢下真係。慢都好緊要喎。喂，你兩個考唔到。OK 嘛？唔使啊，請多陣。有就錄明嘅。我驚你腳痛啊！好牌啊！點我點啊頭先？喂頭先，出聲先啊！一個字再嚟。佢都想炒頭。嚇？佢都想炒頭。你睇下不如。換個人。換你講。跟住下一球。換啦，後邊。好啊！好啊！好波！哎呀！換人。中場先，中場跑下先，得先。
整住阿天啦，或者係啊，阿天打得好啊，好波天。有得啊，你傾啦，你傾。係啊，唉，太冷咗。係咯，擺明係踢腳佢啊，睇樣真係啱唔到啊！不過睇唔到，呢邊嗰個睇唔到好清喎，睇下會唔會整到新嘅幾勇？哦，你話呢個係射還射哦？OK，我幫一份。會啊。開咗。做定啦，一人先，得唔得？得。佢揸到，走咗再撩啦。係啊，幫 O 晒大五個碼。收唔出啊！擺明㗎係咪啊？喺呢個位睇啫，唔係嗌得。有冇俾牌？冇喎。係啊，係過撚晒啊！嗰個啊，最左嗰個。即係換走咗。係啊。唔係喎，嗰個兩位紅嘅，嗰個兩位紅嘅。咩啊？嗰個兩位紅嘅。唔知係㗎。頭先啲下勾阿天嗰個喎。我唔知呢個係邊啊？係邊個啊？阿天嗰個係。見唔到嘅。啊！特登嘅你。不過你話如果係撩就小事，因為你話唔係踩㗎。佢冇中大，係啦，冇中大。我唔係鬥啫咁就。我唔係我唔係因為傷，因為佢真係着我。差太遠啦時間。係咯，我先嗌啊嘛。走撚咗㗎啦個波，係。走撚咗。我唔係因為咩？CCI 係啊，話後邊推喎，綠色推喎，係咯。猛嘅咩大佬？擺好啲啊！擺好啲啊！啊喂，收咗啊，係啊。係咯。好明顯。不過係未我哋未入狀態。係嘅，你咯。都好多下我哋推手，我哋冇推㗎。我哋好多界球就冇推。好唔過後路。哦，如果仲咁樣，不過佢冇推。都唔係喎，兩下到啦，at least 兩下。我見阿金有嘅。係啊。所以你搞到好唔公平。喂，唔出嚟嘅喎呢兩個。唔出聲呢樣嘢。呢邊呢個蝕底嚟㗎。喂。好啦，追唔到啦。爭啲。喂，唔好嚟啲。係，我覺得係。我好似呢邊啊，係嘛？係啊，呢邊咁一球又驚咪會度。直中間中場。喂。OK。係，睇贏啦先。換人啊！喂，肥唔該，紅色換。阿豪。
呢下冇咁咩嘅，呢下冇咁咩。有不過係反而可能真係可以俾佢贏，跟住遠個走嚟吹，佢龍門企咗出嚟啊！哎呀！我天！全部幾耐？仲有10分鐘。係咁耐咧？係。喂！退入去，退入去，退入去！會 ？OK 嘅，OK 嘅。又係呢邊。拉出，拉出。哎呀，夠啦！用力咁樣射啊！係咯。哇！係。OK。呢邊有一下都係咁嘅。嗰啲一球太差，一球太差係咯。好多無手無腳。咁都係嘅，OK 嘅。之後唔覺得係 OK 嘅，之後唔覺得咩，不過後邊推啦。就係一路佢今日係啊，累積咯。一球太差。嚟啊！好波啊！可以喎你14有幾多下會啊？仲有換多次，換多2次你得唔得啊？Alpha唔得喎。換咗 Alpha 1次。攞夠未啊？一次過2個咯，係啊，仲有10分鐘，係咪15到啊？17而家。有8分鐘。18咯，18咯，仲有7、8分鐘。自己諗啊，自己諗。係你就一下。你 ready 一次過換2個咯，咁換邊個用？Alpha 轉得。邊個換？你換咗先啦，唔得我再出。咁冇啦，咁佢唔知。兩下嘛？3次我見到呢隻，而家唔係中間一次幾次㗎？一日問球證咯。哇！你仲有喎。OK。3啦，3。係啊。一次過2個咯，咁咪佢換邊個啫？佢都可以啊，你可以踢到喎應該。一味喺度搞佢喎。唔係，如果唔得，咪你出去踢咯，有路。咁都會點啊？高諗咩話咧？你有得揀咩？你換咧？你睇你唔係你再傾下就得翻5、6分鐘嘅啫。我冇乜所謂嘅。咁計啊，董踢啦咁啊。你想唔想睇我踢？搞啦，大佬。養狗啊！咁啊，小圖打後啦，你打。得，可以兩個。得。邊個啊？換馬特。就我聽喎。冇啊！繼續。喂啊！大坤可以慢慢，大坤慢慢。大咗啊，係就睇馬達。哦！如果呢個係懂嘅話，我有嘅。但係你要跑啊嘛。我哋跑到嘢，但係我唔係點跑。唔係跑，你係跑得到啊，但係追唔追到？就追到我哋下一步唔知做咩。準備下換2個啊，咁之後出場。我哋。係，得翻5分鐘咋嚇？ OK，唔緊要，佢2個。
有冇嘢？有冇嘢？有冇嘢？冇，唔係，冇事啊，佢冇事啊。彈翻射入自己窿俾佢。佢咪挨正親，佢挨咁都射，射成咁。緊！哎呀！球證換人，Elvis 馬達，換人，Elvis 馬達。你繼續，小圖左後。好波！睇波。好嘢啊，唐！嚟，肥多睇啊，肥多，走嗰個。好波！哎呀，爭少少嚟。對。哇，靚波！過埋。好嘅，哇！好波！護得好啊！呢個真係護得好啊，係咯，啱啱好喎。貼埋一定冇啊。係。你幫我去廁所就好。好啊，肥仔。一腳，好嘅。上。會。估你唔到喎。係咯。OK，好吧。